即係巴基斯坦嘅水災同埋昆士蘭呢個水災咧，都係好厲害。即係我哋以前咧好多時都話呢個咧就係咩叫做200年一遇啊，或者100年一遇啊咁樣樣。但係其實好多呢啲咁樣嘅反常嘅天氣咧，以前係由100年一遇，而家可能變咗50年一遇，或者20年一遇，或者甚至10年一遇，甚至5年一遇都有㗎啦，係嘛？咁所以我哋話其實呢樣嘢咧，你每一個呢啲反常嘅事件，包括呢啲咁樣嘅動物離奇死亡都好咧。你孤立嚟講咧，其實好難話真真正正攞一個孤立事件嚟去證明一樣嘢。但係當你所有呢啲嘢加加埋埋，然後你又睇到有一個趨勢嘅話咧，咁其實我哋真係好小心，要深思啦，要深刻反思啦。就諗下係咪究竟係咩原因？係啦，有啲乜嘢原因係背後造成啦？咁而家嚟講咧，其實人為嘅因素應該係一定係其中一部分，係有份㗎啦，一定係有份㗎啦，走唔甩㗎啦。你冇得係啦。所以即係話我哋而家咁樣對大自然嘅不斷咁樣嘅干擾啊嘅破壞嚟講咧，其實已經去到個地步咧，分分鐘係影響到我哋自己嘅生存啊！咁所以咧，即係你哋完全係繼續你可以話叫做一切照舊啦嚇。你以為話不斷發展經濟就得㗎啦，係嘛？就解決晒一切問題㗎啦。其實呢個好危險嘅想法。亦都事實上。發展經濟又發展呢樣嗰樣啦，咁有一個講法咧，就係有啲人啲陰謀論，除咗2012嗰啲叫悲觀論嚇，有啲人就話呢個美軍咧又喺度試埋啲秘密武器。咁嗱，呢樣嘢我想先同大家補充嘅，或者唔係話個個朋友都會知嘅。而家美軍有一個叫 B2 轟炸機，大家都可以上去網可以 search 到 B-2。咁嗰架嘢成一個3部人個飛碟咁嘅樣嘅。咁呢架嘢叫匿蹤戰機，隱形戰叫隱形轟炸機。點解佢可以隱形咧？因為佢就係表面嗰層塗層，因為 paint 啊係可以吸收啲雷達啊同埋紅外線嘅信號嘅。但係咧呢一層嘅塗層咧係對生物有害嘅。即係換言之，如果你走埋去嘅時候，其實隨時係生 cancer 都唔定嘅。咁如果你話有呢個可能，如果係發生呢個可能性，係真係可能會影響啲雀仔。呢雀仔如果喺架個新嘅啲咁嘅機嗰啲咩武器飛過，可能佢就受影響喎。你有冇睇呢？唔係，但呢個咧當然係實際上你話會有幾多雀仔有機會係接觸到咧嚇，即係好難去揾出啦。相信都唔會太多。但係嗰個問題咧，反而我哋係會諗得更闊，就係連結到其實地球上面而家已經出現咁多問題啦。咁但係咧，你仲咁擺咁多嘅人力物力嘅資源啊嘅錢咧嚟去發展呢啲更犀利嘅武器，其實係幾咁荒謬咧？即係加速滅亡。係啊，冇錯。所以其實咧，即係當然大家如果有睇過鐵甲奇俠係嘛 ？Iron Man 你知啦，係咁樣 Iron Man 咧就已經係講嗰個軍火商啊嘛。係冇。咁當然咧，其實都係一個勸世文嚟嘅嚇，即係話你話我哋人類其實係個聰明才智係好犀利嘅，但係我哋將呢個聰明才智就擺咗去製造一啲咧係殺人嘅武器、毀滅性嘅武器嚇、集體屠殺嘅武器，咁呢樣嘢係幾咁可悲嘅。其實我哋應該更加利用我哋嘅聰明才智咧，係嚟去解決而家世界嘅問題啊！特別係呢個全球暖化引起嘅氣候變遷嘅問題，就係譬如盡快呢個係取替化石嘅能源，呢個我哋有呢個綠色嘅能源啊、清潔能源啊咁樣樣。其實應該個聰明才智用喺嗰啲方面先至啱嘅。有一樣嘢要補充，再補充下嗰個 B2。大家知唔知呢一個三角形可能有幾貴？係啦，咁呢個嘅造價咧，嗱大家記住啊，係24億美元，唔係港元，係美元。呢個24億美元啊，得你如果攞嚟做救地球啊，解決饑荒喎，應該救到好多人嘅喎。係啊，冇錯啊，唔使咁多絕對死喎又。係啊，係啊，唔使咁多喎。係啊，所以其實嗰度係好荒謬㗎，即係佢哋花費嗰個咁樣嘅資源咧，嗰個金錢咧，真係其實可以攞嚟幫到好多窮人嘅。同埋佢上一代有啲咩 F-17B 有啲冇咧，中功能嘅 B-52仲用得嘅，佢強制退役，就因為佢就係驚俾人打咗落嚟嘅機，驚佢啲子弟兵啊死人多，咁啊於是乎又整啲更加犀利嘅。咁無可否認佢哋美國嘅科技係好強，係有好多人才，不過就使唔使用咁多錢落去整架咁嘅飛機咧？咁啊大家諗下啦，又要呢啲喺個通識科嘅今日請大家思考下啦。但係我亦都唔想話俾美國人聽到呢一段嘢，跟住就嚟揾我。講咗都唔拘㗎，好多人都咁講㗎啦。佢都慣㗎啦，其實佢都慣㗎。咦咁佢如果講到呢度咧，我哋可唔可以排除咗今次啲動物集體死亡事件某部分嘅可能性咧？嗱，因為其中有一個講法就話喺俄羅斯嗰邊啊，即係近北極個磁場就移咗去俄羅斯度，就話聽講又搞到佢哋雀仔有啲魚蝦蟹啊，啲導航系統咧，佢哋入咗 GPS 又唔知點解，就亂晒龍，就可能飛咗啲
冤枉路咁諸如此類就即係力盡而亡咁。其實有冇咁嘅可能性咧？可能性係有嘅，咁但係真係啦，可能你仲睇啲即係消息仲即係新過我多過我啦，即係我暫時睇嘅消息嘅報導咧，就冇舉出呢個係作為一個主要原因。咁因為地球嘅磁場，我哋根本係每日每分每秒都喺度監察住噶嘛，科學家知道晒噶嘛。咁所以你有好多呢啲咁嘅事件咧，即係如果係同磁場有關嘅，佢一早都已經報導咗出嚟啦，係嘛？咁即係可能有部分係有關，但係亦都唔能夠解釋晒其他咯。咁啊真嘅，因為其實好多動物咧，即係我哋人類就冇咁叻啦嚇，即係有唔同嘅叻法嘅。咁但係有啲動物咧，佢係真係感應到呢個磁場嘅。特別係好多雀仔你知嗰啲候鳥啊，哇！佢可以即係飛成萬里啊，唔係千里係萬里嘅，由南半球去北半球，北半球翻返南半球。咁好多時佢喺個茫茫大海嗰度咁樣，佢點樣能夠知道飛咩方向先啱咧？係咪隨時飛錯噶嘛？原來佢就靠地球嘅磁場啦。咁所以如果你話地球嘅磁場出現問題咧，係真係會影響佢哋嘅。咁但係地球磁場最出現得問題緊要咧，通常都係同呢一個太陽有關嘅喎。有時咧，因為太陽嘅黑子嘅活動好猛烈嘅時期有啲太陽風咁撞落嚟咧，就會影響嘅。咁甚至唔止雀仔添，影響埋我哋啲即係長距離嘅無線電通訊咁樣嘅。咁但係暫時嚟講，照計即係如果你話連結翻最近呢個咁樣嘅集體嘅生物嘅死亡事件咧，又唔係好緊要，即係話嗰個磁場又唔係話係波動得好緊要。咁所以應該唔係一個主要嘅原因。因為亦都事實上睇翻一啲資料又係近呢幾個月太陽嗰個活動咧，即係個活躍個活躍程度係其實反而仲低咗添。咁即係理論上就應該人冇關佢事。係啊。咁但係正如頭先阿 Doctor Lee 頭先都提過啦，就係呢度咁多個，即係頭先我哋講咗話，無論係天氣病毒磁場甚至乎美國啲病毒應該驗得出啦。係啦，咁甚至乎係美國咁嗰啲驗得出啦，係啦。咁而家驗唔到啦。咁你話秘密武器嗰啲，你證實唔到啊？因為佢就算真係當佢真係有，佢都唔會講出嚟咧。如果唔係點會秘密武器啫？係啦。咁就唔係秘密嚟㗎啦，係咪先？即係樣樣都有可能，甚至乎天飛架飛機就影響雀仔，咁啲雨點我哋可以潛艇嘅啫。咁但係你冇人知，而家亦都講唔得，而家真係講唔埋嘅，係咪先？咁但係咁多樣嘢就可能真係我哋真係要交翻俾一啲真係負責嗰一方面嘅科學家，甚至乎當時係要出嚟承認先得。但係即係總嘅嚟講咧，都就係俾到我哋一個啟示嘅。其實就話即係自然界嚟講咧，其實真係啦，好多時係比我哋想象中咁脆弱嘅。即係咧，我哋有部分可能係天然嘅原因，我哋控制唔到係嘛？但係如果你話有啲人為嘅原因咧，有時真係我哋係意料不及嘅。即係我哋原本做一樣嘢，就諗住係有呢個後果嘅。但係可能咧，佢有好多副作用，或者佢呢個後果原來係引申到另一個後果，我哋之前就冇預計到嘅，係嘛？意外嚟嘅。冇錯啦。咁但係呢樣嘢咧，因為人類而家嗰個能力越嚟越大係嘛？嗰啲科技即係嗰啲高新科技越嚟越犀利嘅時期咧，其實我哋係真係要好小心嚟去運用嘅科技。對於大自然嘅影響咧，我哋真係每一步咧都係要好小心嚟去研究清楚。如果唔係嘅時期咧，可能我哋做咗好多嘢，對大自然咧有好嚴重嘅破壞嘅時期。可能咧去到某個地步已經翻唔到轉頭，咁嗰陣時就弊家伙啦。就正如今日禮拜五啦，就啱就Doctor Lee 就有佢喺佢嗰個網誌宇宙波能嗰度亦都睇到，我都睇到一篇文嘅，就好得意嘅。咁因為頭先因為你Doctor Lee頭先講咗就話我哋要小心用科技，因為你即係 consequence 之後，你都可能係沙爾菲嚟嘅。係啊，沙爾菲你當初你冇諗到㗎。喂，咁有咩問題啊？開頭點解咁講咧？最 obvious 係一個好obvious 嘅例子，就係人工飼料。咁當年啲人發明咗啲飼料，就原之就個養牛得個快高長，就快啲有得劏嚟食。但係諗唔到原來啲牛食完之後，佢放督屁原來有甲烷啊，越放越犀利。人工飼料多初，我哋冇人諗到有呢樣嘢嘅喎。即係話咧，其實咁講，可能即係佢如果真係食青草嘅話咧，佢都會一樣係有放少少，但係就冇放咁多。因為佢呢種咁嘅飼料咧，唔係佢哋平常食慣嗰樣嘢啊嘛，可能佢哋過去100幾廿萬年進化嚟講，基本上都係食呢樣嘢嘅。咁但係你為咗催谷佢啊嘛，成長得快啊嘛，嗰啲肉又好啲啊嘛，即係個牛扒好啲，咁就要用呢啲咁嘅人工嘅飼料咧，發覺咧原來真係令到個消化系統咧喺個處理過程入面咧就製造咗好多呢啲甲烷出嚟。